添 Sir， 係你呢個澳門政府啊，真係亡羊補牢噶。你係咪要人真係死？添 Sir， 係今日咧，我有啲嘢想問你。係點解有啲揸白卡嘅？哦，即係精神病人、嗰啲殘疾證嗰啲，殘疾症，佢係無法無天噶。點解咧？喺我朋友度門口屙尿、係打飛機、吐口水，唔係啊？你話唔係啊？有圖有真相嘅，但係佢冇做出強姦，咁你哋唔可以管理。但係大廈管理處點管理啊？管理處都冇人理，佢話留意一下。大佬，我個月俾幾多錢你啊？1蚊一尺，啱唔啱？我住喺葉興嗰度，嗰個係我好朋友，1蚊一尺管理費啊！你哋冇人理，治安警察局唔理，司法處局唔理，因為佢冇強姦。係咁呢啲問題點搞？我今日報咗警啫，我朋友都報咗警。注意下啦，點樣注意啊？而家人哋兩公婆啊，搞到離婚啦！咁大鑊，咁呢個人點樣處置啊？你澳門政府點樣幫佢？真係好慘，真係好慘。佢唔願意蒲頭，因為咧嗰個女人咧特別要啱唔啱啊？咁我唔要出嚟同佢講，其實我係無端端嘅啫嘛，咁嚟講，但係真係有咁嘅事，真係有咁嘅事。係你明白？咁你點啊？真係要佢強姦咗我朋友，你哋治安警察局先出嚟。係咁啊，先備案先係啦。咁到時咧有啲咩我哋協助嘅，馬上去做一個嘅協助幫助，好唔好啊？到你哋嚟嗰陣時啊，佢已經俾人強姦咗啦。冇諗得咁灰先，啱唔啱啊？係我哋先去呢個警署嗰個報案啊，同埋打個底先係啦。到時有咩我哋拆掂佢。咁你警察局點樣保障我哋澳門市民啊？係你保障唔到嘅。係同佢打個招呼先係啦，要打咗招呼，要攞啲係佢話唔知諮詢意見，要解決呢啲問題啊，呢啲提防啊，佢話預防勝於治療，有下一步行動。好，先如果你喺澳門身邊都有需要幫助嘅人，喺下面留言，我黃德來添 Sir會全力支援。記得點讚關注。